知唔知你爸爸好擔心你㗎？擔心你爸爸走咗之後，你一個人點算㗎？係啊。所以咧，佢都想你揾一個咧一齊過日子咁咩？你知唔知我上一次發一個視頻出去啦，好多人中意你，真係好多嘅。要一個咧70歲話都想同你一齊過日子。我同佢講，我話要經過你同意先喎，我唔可以揸主意嘅。其實我想一個人生活都 OK 㗎，就算我冇老公同埋爸爸媽媽，我都有啲朋友支持我嘅。其實，但係爸爸唔想咁噶嘛，爸爸唔想你一個人孤零零咁樣噶嘛。冇辦法啦，我爸爸都試過孤零零一個人啦。但你爸爸而家要你陪住佢，所以唔會悶啊。但係爸爸走咗之後，你就係一個人咁樣噶啦。明白，但始終我會揾咗一個噶嘛。係啊，睇下先啦，有緣就先啦。如果佢想嚟見你，你會唔會咧想見佢咧？仲有食一餐飯咁咩？諗下先啦。香港地啲人咧都係有啲奸詐㗎。係啊。如果佢唔嫁又好，都顧到自己咁樣啫嘛。佢都可以顧到自己㗎啦，而家都喺度返緊工㗎啦。所以你就唔使擔心佢㗎啦。人咧人生冇話實有㗎，係㗎。有時都會孤獨一個都唔食㗎。係會㗎。會啊。好似一對夫妻咁，一個走咗，一個就喺度㗎啦。你嗰時年輕嗰時有冇拍過拖㗎你？係啊，拍啫，唔係啲散拖㗎。拍散拖。有啲係暗戀人嘅，其實。你暗戀人啊？係啊。你唔中意你啊？佢哋就當係朋友嚟㗎。哦。有中學嗰段時間都試過男仔攬住我㗎，其實。都好。我始終試過。都好。係啊。唔該，你有冇諗住同一個男人咁樣結婚嘅，生孩子咁啊？都有嘅，不過因為我唔想咁大年紀嘅，抽求我差唔多嘅。哦。係啊，大年紀咧，我冇諗過㗎，其實。你係中意咧同你差唔多咁樣係咪啊？係啊，冇錯㗎，有緣睇下有冇緣咯，睇下都冇。仲有咧，你介唔介意佢咧窮啊，或者佢冇屋啊，但係要份工咁樣？唔緊要。唔緊要啊？係啊，大家都可以商量下啊嘛。如果60歲啊、50歲啊得唔得？60歲啊、70歲得唔得㗎？最好50幾歲咯。最好50幾歲係咪啊？佢離咗婚得唔得？最好冇啊！但係好少喎，好少60幾歲。所以我而家咧，我冇乜心情去識男仔，所以我係專注去做嘢啫。比較老實嘅，咁如果即係好話冇聽，如果你一嗌交，到時又打交，嗰陣時仲弊添。係喎，我就話佢第日佢自己孤獨咧，都係好嘅。你諗下，留咗之後一個人孤零零喺度咁樣，我知。但呢啲嘢唔到你自己揀噶嘛，揀極你都揀唔到，咁你有咩辦法啫？係。啊。咁我到時幫你回憶下嗰啲50幾歲嗰啲未結過婚嗰啲好嘛？我好多嗰啲咁喎，啲 fans 喎，有啲你知唔知有啲30幾歲都中意你？佢話佢喺私信問我係啊，嗰個靚女咧，我而家30幾歲，我可唔可以中意佢？我未結過婚喎。我都話我要問下佢先喎，你得唔得㗎？30幾歲、40幾歲嗰啲啊？冇啦，唔好啊，嗰啲係咪啊？即係我隨緣嘅其實。我除非我自己揀。但係佢話佢想養你，又唔使你去返工咯喎。唔好。始終要養自己啊嘛。係啊。你咁樣擰係好喎。係啊。睇下第時能唔能夠揾個我適合同埋大家係中意對方嘅，先諗呢啲嘢咯。好。咁我幫你哋啲 fans 喎。唔使多謝，唔使多謝，我會幫你再繼續留意㗎啦。好啦，我唔阻住你啦啊，拜拜。